識得尊重嘅人呢，佢哋會喺人哋嘅角度思考，將心比己。小朋友仲喺認識緊自己同呢個世界嘅階段，起初佢哋都會以自我為中心，覺得自己係最好嘅。但係經歷多咗嘅時候，佢哋就發現自己同人哋係唔同嘅咯喎，亦都經歷多咗之後，目光就會遠大咗，佢哋就發現自己原來同人哋都唔同嘅喎，有時自己嘅見解都未必係人哋認同㗎。所以希望透過呢一個故事，俾小朋友知道，原來每個人睇到嘅世界都係唔一樣，應該要去學習尊重唔同人嘅睇法啊！各位家長，你哋嘅小朋友能唔能夠接受到自己嘅睇法同人哋唔同呢？你又會點樣去幫助佢哋理解人哋嘅角度？不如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個故事啦！誰是第一名？作者繪圖蕭眉希。唔知道大家心目中嘅第一名又係咪一樣嘅呢？我哋一齊睇下呢個故事啦。大餅好叻畫畫㗎，參加過好多比賽，仲攞咗好多獎狀。所以當大餅同其他小朋友講：我係世界上最叻畫畫嘅小朋友啊！大家都冇意見㗎。係啊，真係好叻嘅大餅。但係有一件事大家都好有意見，原來大餅覺得自己嘅畫係最好，所以大家呢應該同佢畫得一模一樣。你呢幅畫唔係好靚喎，你應該同我畫一模一樣先啱㗎，咁先係最靚㗎。所以大餅成日都改其他小朋友嘅畫，大家雖然唔中意，但係都唔敢講啲乜嘢啊。唉，大餅又改我幅畫啦，不過冇辦法啦，因為佢畫嘅畫係最靚噶嘛。有一日，大餅收到一封信。哇！我收到一封信，佢叫我去做畫畫比賽嘅評審喎。比賽場地喺好遠嘅地方，走喺路上，大餅就喺度諗啦，究竟第一名嘅畫應該係點樣嘅呢？第一名嘅畫一定要有綠色嘅樹、紅色屋頂嘅屋、黃色嘅花，仲要有一個又大又圓嘅紅色嘅太陽啊！就好似我上次拎第一名嗰幅畫咁樣，要一模一樣噶。大餅好中意太陽噶，所以佢每一幅畫呢都會畫咗紅紅嘅太陽。終於去到比賽嘅場地，大餅見到主辦者貓頭鷹同埋參賽者，大餅就心諗啦。呢度真係一個好奇怪嘅地方啊！然後大餅就見到其他嘅評審啦。你好啊！哈哈哈，你好啊！哇，你好啊！佢哋咁嘅？比賽開始啦！哇！我真係好興奮啊，好期待啊！今日一定會見到好多紅紅嘅太陽咯。小狗畫咗一幅畫喎，題目係在太陽下奔跑的我。你畫錯啦，太陽係紅色噶。但係小狗睇起嚟好嬲啊，佢喺度大叫：我係紅綠色盲噶，我分唔到紅色同埋綠色噶。大餅聽咗之後嚇咗一跳。我從來都冇聽過呢啲嘢喎。蜻蜓又畫咗一幅畫，題目係我的家。好奇怪啊，點解一點一點嘅？蜻蜓聽咗之後好唔開心啊，佢就話啦：唉，我有28,000隻眼睛，梗係一點一點啦。跟住蜜蜂又畫咗一幅畫，題目係我最喜歡的花。呢次大餅仲未開口，蜜蜂就先講啦：你應該知道我有5000隻眼啩？我梗係知啦。然後大餅就唔敢再講嘢啦。魚魚就畫咗一幅畫，題目係我家旁邊的公園。螞蟻又畫咗一幅畫，題目係我的家。毛毛蟲又畫咗一幅畫，題目係美麗的花。睇完所有嘅畫，大餅終於都明啦。雖然大家畫嘅唔係我最中意嘅紅太陽，但係每個人都有畫到自己認為最靚嘅圖畫，所以我喺呢度宣佈，今次嘅比賽
每個人都係第一名啊！耶！好耶！好開心啊！大家都好開心咁笑，仲笑咗好耐添啊！而家雖然大餅仲係好鍾意畫紅太陽，但係佢都唔會再改小朋友嘅畫啦。當佢見到其他人嘅畫同自己唔一樣嘅時候，佢就會諗：每個人睇到嘅世界都係唔一樣㗎。唔知小朋友你睇到嘅世界係點嘅呢？小朋友，聽完故事之後，你有冇發現，當大餅明白原來每個人眼中所見到嘅美麗都唔一樣嘅時候，佢嘅反應係點呢？係驚訝、生氣，定係開心呢？小朋友，你有冇試過喺日常生活同朋友有唔同嘅意見啊？安君啊，呢本圖書咧好好睇嘅，你陪我睇啊！但係我想玩玩具先喎，不如你同我一齊玩玩具啊！你會堅持自己嘅諗法？但係我想睇圖書先啊，你陪我睇圖書啦。咁我玩緊玩具嗎？你同我玩先啦。哎呀，咁我唔玩啦。定係有唔同嘅意見啊？不如咁啦，我陪你玩一陣玩具，但係你跟住要同我睇翻圖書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玩咗一陣再同你睇啊。好啦，擺度先。小朋友，你有冇試過有同樣嘅經驗啊？不如你都同爹哋媽咪一齊分享下啦。各位家長，你喺小朋友面前有冇表現出尊重嘅行為呢？你又認為可唔可以做到小朋友嘅榜樣呢？喺小朋友細個嘅時候咧，教識佢哋尊重他人係真係好緊要㗎，而等待同埋聆聽就係尊重嘅必要條件。不如我哋而家一齊睇下以下嘅例子，邊個做法會比較好啲啊？爸、媽媽同埋姐姐喺度傾偈，而你都想加入喎，咁你會點做呢？你會選擇打斷佢哋，喺側邊等一陣，定係會問下佢哋可唔可以加入呢？小朋友，不如同你哋嘅爸爸媽媽一齊討論下，到底邊一個做法先至可以展現到尊重其他人嘅態度啦。完成咗之後，家長都可以喺下面寫低你哋嘅感想，老師都會作出回應㗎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